哋過馬路，睇佢哋點過先。佢哋喺度等啲車啊，喺度等啲車。正喺路邊，啲車被逼要等佢。過到馬路，要偷翻轉頭。唔係啊，又要過馬路。我揸住個相機喺度錄呢，啲車唔敢撞佢哋，撞佢哋可以睇到個車牌。啲鵝就安全啦。一邊有車行過嚟啦，但佢哋唔敢撞，一撞會俾個車嚟到，所以佢唔敢撞嗰啲車嘅。不過大部分人都會停低嘅，俾啲鵝安全咁樣到步先。好，而家啲鵝 set 好單啦，喺個草地度。哇！幾多隻啊？仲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哇！啱好一單12隻。今日好幸運啊！放工返嚟見到一單鵝，唔係啊，又準備過馬路啊！哎呀，唔該你哋喺度等住啦，唔好過馬路，啲車撞死你哋喎！又準備過馬路啦，冇車又準備過馬路。嗰邊起晒屋噶咯喎，你哋嘅原居地冚唪唥俾人類霸佔咗咯喎，仲行？唉，我真係〜自己嘅家園俾人霸佔咗嘅，你知嘛？啲車又行返佢哋轉頭啦。希望佢哋安全啦，乖乖地啦。呢邊起碼有笪草地俾佢哋踎。馬路對面啊，冚唪唥都係屋嚟噶，都係 townhouse 嚟噶，邊度有位置俾佢哋踎？你起到嚟路邊嗰啲屋都〜